請坐。係，我姓朱，呢位我太太。朱生朱太你好，有乜嘢我可以幫到你哋？我細佬啱啱過咗身，我想幫佢搞個喪禮。明白，我哋一定盡力而為嘅。或者我首先簡單咁樣介紹下先啦嚇。其實咧，長生店一般嗰啲 basic plan 咧都係大同小異嘅，個價錢都係取決於火葬啊，定係土葬啊，靈堂嘅大細啊，啲棺木嘅質素啊，紙紮嘅數量都係咁上下啦，嗰啲嘢。但係因為先人係咁年輕咧，我會建議唔一定要跟足傳統嘅。其實我哋可以為佢咧 tailor made 一個特別嘅喪禮，令到成件事咧係更加有紀念價值嘅。咁當然費用就會高返少少。我哋都冇咩主意，最緊要搞得好好睇睇就得㗎喇。明白。咁不如我哋詳細傾下，要唔要飲杯咖啡？手沖 espresso。我哋基本上都了解咗先人一啲性格同埋喜好嘅，咁所以咧，我諗喪禮上咧，我會建議用回憶同埋懷念嚟到做主題。吉儀方面咧，而家好多人都流行咧，tailor made 一啲紀念品啊咁樣嘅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個咁樣咧，係佢個 concept 咧就係話先人照亮你嘅前路。咁當然啦，呢個紀念品係唔一定適合呢一個喪禮嘅。咁我哋頭先咧知道先人咧係好中意車嘅，係啦。我哋可以做一啲好似車咁樣嘅紀念品。呢啲大概幾多錢啊？一啲都唔貴嘅，50零蚊一個。我哋做100個咧就可以，我諗10% discount 應該冇問題，45蚊到啦。但我哋冇咁多人嚟嘅喎，細佬啲朋友全部喺晒外國。我哋可以幫你寄俾佢哋嘅小數目嚟嘅啫。